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哋點樣輕鬆咁揾到屋企嘅真正財位，然之後再做簡單嘅風水佈局嚟催旺嗰個財運。咩係財位咧？咁財位又有兩種嘅，一個咧就叫明財位。我哋入大門，你打開個大門斜對角45度角嗰個位咧就係明財位啦。啊，咁但係嗰個財位咧就係你係要實兜嘅，即係有啲牆實兜嘅。如果你係有氣口或者有窗有門喺嗰個位置嘅話咧，咁嗰啲財氣咧就會走晒嘅。咁第二種咧就叫真財位，咁咧就要用你起咗個羅庚，起咗個羅庚咧就係定嗰個坐向，咁啊將間屋宅咧就係分開八份啦，即係八個卦，咁然之後我哋咧就睇下嗰個飛星九嘅飛星咧，即係流年，唔係即係呢個運最旺嗰個星九星咧就飛到去邊度，嗰個就係財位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想好精準咁樣揾到屋裏面嗰個財位而做呢個風水佈局嘅話咧，咁我哋就要應用呢個雙星斷時呢個方法嘅。咁雙星斷時咧就可以根據嗰兩粒星咧，就我哋可以揾到屋企裏面真正嗰個財位，然之後再開呢個財門，就做呢個風水佈局咧，就可以催旺嗰個財富嘅。咁咩係雙星斷時咧？我哋就話咧，就我哋喺家宅嗰度起羅庚啊，開咗個飛星盤出嚟睇咧，就個飛星盤咧就有9個宮啦，啊每一個宮咧佢都有三粒星嘅，底下嗰粒星咧我哋就叫運星，上面嗰兩粒星咧左邊嗰個咧就叫山星，右邊嗰個就向星。咁我哋就基本上咧就靠嗰個山星同埋向星咧呢兩粒星咧佢個組合咧就判斷咗嗰個宮位咧係吉定係凶。同埋佢會有啲咩事情係會發生嘅。如果根據估值咧，就有啲嘅組合咧，佢係對呢個財富係特別有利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利用呢啲嘅組合咧，就做一啲嘅風水嘅佈局啦。咁第一組咧就係呢個八九咧或者九八啊，咁你可以睇到呢個盤啦嚇，睇到呢個八運嘅坐丁向貴嘅兼盤，咁佢咧就喺近卦即係東北嗰個位嗰度咧就有個八九咧，另外喺個對卦即係西面嗰度咧有個九八嘅組合咧，咁呢兩個宮位咧都係非常之有旺呢個財氣呢個財富嘅。啊，點解咧？因為呢個玄空秘旨講咧，天市合丙坤，富堪敵國。天時咧就天時盤咧，天時盤就係講呢個八啦，啊，即係八星啦。咁啊合呢個丙咧，丙就係九星啦，再加埋如果你有個坤咧，就係即係二星落埋嚟嘅話咧，咁咧就呢個八九加二嘅話咧，咁你就富堪敵國噶啦。咁呢個就係剛才就係講嗰個家宅裏面你有呢組嘅星咧，但係如果你話我家宅嗰度冇呢個星喎，咁冇呢組星喎，咁點咧？咁唔係啊，我哋都仲要睇埋呢個流年飛星嘅嚇。咁譬如舉例咁啦，呢個流年飛星今年咧九星咧就飛到去巽宮啊，巽宮即係東南位啦啊。咁如果呢個八運係坐率向神嘅話咧，咁你見到佢個向星都係八嘅，咁亦都構成一個九八嘅組合嘅，咁亦都係構成一個喺今年2026年咧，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財位嚟嘅。咁除咗我哋話用呢一個嘅流年飛星去睇之外咧，其實佢哋仲可以用呢個流月飛星去睇嘅。流月飛星咧，好似譬如而家係5月啦，你見到5月咧就喺5月呢個飛呢個盤裏面咧，呢個九星咧就飛咗去呢個嘅北邊坎宮。而八星咧就飛咗去南面嗰個離宮嗰度。咁如果你嘅屋企嗰度，你北邊係有個八星你南面嗰度有九星，咁亦都係構成嗰個九八嘅組合嘅啊。咁所以你就算屋裏面你冇呢個九八組合咧，亦都係有機會咧，你經跟呢個流年飛星或者流月飛星咧，你都可以做呢個嘅風水佈局嘅。咁除咗呢個九八或者八九之外咧，另外呢個八六咧或者六八咧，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星嚟嘅，非常吉嘅組合。因為爻邊賦講咧，就天臨山上加富貴，天咧就係六咧，山咧就係八咧。即係如果呢個六飛到去八或者呢個六同埋八一個組合嘅話咧，你屋企就好富貴嘅。玄空秘旨亦都講咧，附近土磚斷時堅金如土，即係你有呢個六八組合或八六組合嘅話咧，咁你咧就富貴咧就好似呢個陶朱咁噶啦嚇，咁你咧就非常之富貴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嘅
七運嘅坐任向丙咧，咁佢喺艮卦嗰度有個六八啦，另外亦都喺個坎卦嗰度有個八六嘅組合啦，或者我哋睇流年飛星咧，咁咧呢個就係呢個係八咧就飛到去呢個東面震宮啦，咁你見到呢個八運嘅坐丙向任咧，咁呢個向星係六咧，亦都構成一個八六嘅組合嘅嚇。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八七呢個組合咧，呢個玄空秘旨就講咧，就位入斗牛，即千相之玉帛玉帛啊。咁咧即係呢個位咧就係講呢個對宮咧即係七啦，鬥牛就係八啦，即係呢個七遇到八嘅話咧，咁你有1000雙嘅一啲嘅珠寶啊。咁另外咧就澤山真富旺少房，咁呢個八七咧，尤其是係澤咧就係呢個七啦，山就係呢個八啦，咁就特別對呢個少主人咧就有利嘅。咁另外亦都有26啦，26咧就二黑飛乾，逢88而財源大進啊。另外亦都有49咧，49就風火益財富。咁呢個49呢個組合咧，特別咧就對呢個婦女咧就特別有利嘅啊。咁如果你係婦女，亦都家裏面有屋裏面個飛星盤裏面有49個組合嘅話咧，咁你就應該催旺佢啦。咁另外有200啦，巨入艮坤田連千麥，巨咧就係呢個巨門星，即係二黑啦，八就係呢個嘅艮啦，咁加埋個二啦，二。咁啊，另外88咧，亦都同埋92咧，亦都係啲非常之對呢個財運極佳嘅一啲嘅組合啊。咁如果我哋係揾到呢個嘅吉嘅組合啦，喺個飛星喺個家宅裏面家宅嘅飛星盤或者流年或者流月嘅飛星盤入邊，我哋揾到嘅話，咁我哋點樣做咧？咁首先第一咧就你個財位咧一定要明亮、通風同埋靠牆佢一定要靠牆嘅嚇。咁同埋咧就忌咧就嗰度咧就污糟邋遢，有垃圾，亦都有怕有尖角衝射，或者咧有啲暗角嗰度咁另外，如果你想係催旺佢嘅話，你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就可以擺一啲嘅凍水喺度啦，或者擺魚缸啦咁亦都可以擺啲髮晶黃晶或者聚寶盆喺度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方法。咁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我哋根據嗰個盤咧，咁咧就係要走去跟翻佢嗰個星咧，就要走去激活佢嘅或者點樣生旺佢嘅咁同埋喺呢個宮位個卦象元運嘅旺衰流年咁樣我哋要一般都要睇做呢個配搭嘅咁譬如舉例呢一個盤咧，呢個盤呢個艮卦嗰度咧呢個艮卦即係東北嗰個位嗰度個8、9嘅組合咧，其實呢個卦本身咧就係屬八啦咁你見到個運星又係2啦，咁呢個山星又8啦，呢個盤又係8啦，咁其實呢個九咧就生旺咗個土嘅，咁其實九呢個星咧就係蝕咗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係催旺呢個財位嘅話咧，咁你首先第一咧就要催旺嗰個九先啦，因為九咧就蝕咗係生旺呢個一個八同埋一個2同埋嗰個宮位嘅8嘅。咁你另外睇到西面呢個98呢個組合咧，98呢個組合咧就呢個9咧就生旺嗰個8星啦。咁你8星外邊咧一定係要一個平一定係要空曠啦，有水啦，見到水啦，咁先至能夠激活咗呢個8個財位啦。呢個8星係一個大財位、大財星啦。咁但係你都要留意到咧，呢個宮位屬七嘅呢個宮位係屬七，咁其實呢個8咧亦都係蝕咗喺個宮位嗰度嘅。咁所以我哋都要催旺翻呢個8。咁所以我哋催旺一個宮位嘅時候咧，我就要睇下嗰啲星咧，究竟佢有冇被蝕到，或者有冇被克到。咁亦都我哋要配合嗰個流年啦，同埋流月嗰度嘅情況咧，要做適合嗰個配搭嘅。咁最後一步咧，我哋就要開呢個財門啦。咁點開財門咧？通常我哋就喺立春咧，或者喺每一年嘅嗰啲吉日裏面咧，每一個月或者係每一季嘅吉日裏面咧，我哋要清理嗰個財位啦，開燈咧，開水喉咧，咁再加上呢個巒頭啦，巒頭有冇啲煞啦？咁另外要睇下呢個流年飛星流月飛星咁對嗰個宮位有冇個克嘅作用咧？咁我哋要處理晒呢啲嘢咧。或者如果有宗教信仰，亦都可以拜神啦咁我哋就會做到呢個開財門呢個嘅儀式嘅咁上面咧就係簡單有幾步咧，就教大家咧就分享俾大家聽咧，就係我哋點樣喺個家宅嗰度咧能夠聚到呢個做到呢個財風聚氣，就令到呢個財源咧就係會滾滾嚟嘅
咁大家如果係想有系統咁學習呢一個上面嗰啲方法嘅話咧，咁我有一個課程咧就叫風水深造班，就叫雙星斷士應用篇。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嚟報讀呢個課程嘅嚇。咁多謝大家。